今日晨早嚟到怡寶嘅 Klebang 無他嘅，主要就係見證一下 Cold Storage 嘅開張。今日就睇下去開張有啲咩 promo 啦，一齊睇下。哇！一入到嚟嘅感覺咧，就係呢度空間咧好大啦，好乾淨啦，而且咧好 fresh 嘅感覺。點解咧？周圍都鋪滿咗新鮮嘅蔬菜同埋水果。咁新鮮嘅蔬菜只係賣1溝49，雞嘅種類好多，而且處理到好乾淨、好新鮮。包裝食物咧，仲有係 Magnum 啦，同埋呢個 Nugget 咧，呢啲全部都係有優惠㗎。食油同米咧都有特別嘅優惠，好似呢個5kg嘅刀邊油啊，只係賣33.91啫。零食同埋 cereal 同埋啲新鮮嘅鮮奶都係有特別嘅優惠㗎。Thank you。嗱，除開頭先我所講嗰啲咧，仲有日用品啊，同埋啲洗衫水啊、刷牙嗰啲啊，都有好多折扣㗎。哇！突然間啱有好多人啦，就而家我哋睇下佢嘅開幕啦。享受完購物咧，出邊你仲有其他嘅牌子可以坐住飲下茶、食下雜飯嘅，佢就係 Mercado Cafe and Bakery。想食到豬肉飯或者係雞飯嘅話，你可以嚟到 Euro Daddy 呢度可以買到新鮮嘅豬肉同埋啤酒。最後優惠嚟啦！只要你喺12月嘅11號到14號之間咧，每日咧頭100個消費者，只要攞住個 receipt 嚟到去 Uncle Jack 咧，你就可以 redeem 一個 free 嘅納斯拉貓。哇！咁大優惠，你仲唔快啲嚟 call 水消費？